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喺屋企招呼兩位其他城市過嚟搵我玩嘅朋友仔，所以咧我一朝早就開始準備我嘅5餸1湯啦。咁朝頭早其實我就攞晒啲羅氏蝦出嚟，亦即係大頭蝦啦，跟住就攞把廚房鉸剪開始剪佢啲蝦仔腳啊、蝦槍啊，跟住處理好佢哋咁。咁可能你哋眼利嘅朋友都睇到啦，呢個時候啲蝦咧唔喐噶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其實係提前雪咗佢哋一晚噶。之前我都試過啱啱新鮮買翻嚟嘅蝦咧，即時去剪啊，但係真係覺得好殘忍啊，因為佢哋咧仲識跳噶，所以今次就學精咗啦，凍暈晒佢哋先。咁而家我就剪好晒啦，跟住就一隻一隻咁樣沖翻乾淨佢，瀝乾水佢啦。一陣間咧，呢啲大頭蝦就會變成一味非常之好食同埋出名嘅羅氏蝦啦。咁其實你哋都睇到啦，有啲蝦咧其實仲係媽咪嚟㗎。咁好快手咁啦，其實我就已經提前將條魚湯好晒啦。跟住咧，蝦魚 OK，攞出我嘅一塊牛肉。大家可以估下呢塊牛肉最終會變成一味乜嘢餸啊？咁其實我呢個時候就攞起呢塊牛肉啦，開始睇啦，左睇睇右睇睇，因為我喺度確認緊佢嘅紋理啊。我想睇下點樣切呢啲牛肉一陣間煮出嚟就唔會老啦。其實咧要炒出好味嘅牛肉嘅話咧，首先就真係要將啲牛肉切得好薄，同埋要好有心機，一啲一啲一啲咁樣慢慢切，跟住又唔可以太大塊喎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容易就係雖然佢炒出嚟好似好嫩口咁啦，但係咧你就會覺得佢食起身好似冇咁有口感啦。咁大家睇下，好似咁薄左右啦，就 OK 啦。咁跟住落嚟，我就係咁切呢啲牛肉啦。咁因為我都唔係專業大廚啦，所以其實係切得比較慢嘅。我啲刀工咧都麻麻地啊，所以係咁咯，慢慢地切啦。我嘅廚齡其實都唔係好長㗎咋。計埋可能都6年左右啦。咁因為細細個嘅時候咧，其實屋企人都唔俾我入廚房嘅，因為佢哋都覺得話，細路仔冇咩必要煮嘢食啦，費事學呢啲嘢啦。所以家頭細務其實我都好少做啊。屋企人都覺得話俾心機讀書就得啦。所以我唔知咧，大家咁多位係同我比較相似，定係話好似我身邊有啲朋友仔一樣，好早就獨立識煮嘢食啊？OK， 卒之切好晒啲牛肉啦。不過後面其實我炒嘅過程當中咧，都有對啲牛肉再剪細咗少少啊，因為後面都係覺得好似切得大嚿咗啲。跟住我就開始調味啦。調味嘅話咧，我一般對肉類都係落少少頭抽啦，跟住再撈少少油啦，都唔係好複雜嘅。胡椒粉啊之類嗰啲嘢，我一般都唔放嘅。不過我身邊都知道有啲朋友佢甚至係一樣調味料都唔會放噶，佢哋唔中意預先調味，咁其實都冇所謂嘅。我自己係覺得預先調味嘅話，啲肉一陣間炒嘅時候咧會鬆化啲，冇咁容易老啦，同埋好似炒出嚟始終好食少少啩。跟住咧，我就喺個雪櫃摷咗袋新鮮嘅芫茜出嚟啦。咁其實呢一袋芫茜咧，就係頭先嗰個牛肉好重要嘅配菜啦。咁唔知大家有冇估到究竟嗰味牛肉係乜嘢牛肉啊？咁我唔知大家有冇發覺啊？有啲芫茜咧，真係啲味爭好遠。我以前未自己煮飯嘅時候，其實係分唔出芫茜有咩唔同。後面因為屋企都有長輩，佢哋自己有個少少嘅菜園仔，跟住佢哋會自己種一啲蔬菜咁啦。跟住我就發覺咧，原來嗰啲矮矮地嘅短柄嘅芫茜咧，係零舍香同埋零舍有芫茜味嘅喎。
跟住而家好多超級市場入邊買到嘅芫茜，其實都好似好淡茂茂咁啊，啲味唔係好香咯。不過咧，嗰啲自己種出嚟嘅芫茜咧，有時真係有少少苦苦地，所以我都唔知係品種問題，定係話可能係產地嘅問題啦。咁芫茜咧，雖然食起身咧係好好食啊，但係咧其實洗嘅過程咧真係有少少麻煩啊，因為好驚食到沙，所以咧每一條個根部都要捽乾淨佢。跟住而家咧，我又攞出我嘅廚房好幫手啦，我嘅廚房鉸剪，跟住將啲芫茜咧全部剪晒佢，剪成一細段一細段咁啦。OK，咁跟住咧，我就開始咗我煮餸當中最唔中意嘅一個環節啦，就係搣蒜頭啊！我平時咧煮嘢食咧，真係速度好快噶，效率都算 OK。咁但係咧，最唔中意嘅環節就係搣蒜頭皮啦，因為真係覺得好麻煩。咁其實都有好多方法嘅，我見到有啲人話咩攞啲水浸下佢啊，啲皮就容易搣啊，或者直接插把刀入去，跟住就撩嗰粒蒜頭肉出嚟，又或者其實我哋老廣最常用嘅方式就係一把刀拍落去拍扁佢啦。不過因為你哋都見到啦，我呢個操作台都唔係特別大嘅，所以其實如非必要，我係好少攞把刀出嚟拍㗎。有時會拍嘅，咁但係今日真係要用到好多粒蒜頭㗎，所以我就不如搣啦。咁如果各位有比較好嘅搣蒜頭方法，又適合我嘅，咁都歡迎大家留言講俾我聽啦。得啦，幾經辛苦，終於搣好晒啦。然後咧，我就開始安排佢哋嘅去向啦。咁有啲蒜頭咧，因為係用嚟炒菜嘅，所以咧佢哋就大粒啲就得啦。咁有啲咧就要切得細片一啲或者細粒啲啦，咁樣可以容易調味啦。咁剩低最多嘅部分用嚟做乜嘢咧？就係我哋今日一味煮菜嘅關鍵啦。佢哋要全部俾我剁成蒜蓉啊！咁呢個時候可能大家又諗啦，做乜剁得咁辛苦啊？做乜唔攞個絞肉機啊，或者攞個咩拉蒜器出嚟啊？絞肉機咧，我係有嘅，不過我就覺得費事攞出嚟啦。咁拉蒜器咧，其實係因為我呢排太忙啦，唔記得咗買啊。老實講，我真係好需要，因為我平時真係需要用到好多蒜頭啊。咁剁好晒之後咧，我就攞出我最近買嘅一個好得意嘅不鏽鋼料理碗仔啦，將佢全部撥晒落去，咁一陣間煮嘢食嘅時候就方便啲啦。咁湘菜啦，肯定係要用到辣椒嘅。不過因為今日呢個朋友佢嘅腸胃前一排都唔係好舒服，所以今日我都有限制我辣椒嘅用量。咁而家大家所睇到嘅呢啲青椒呢，唔好睇佢咁尖咁長嘅，其實佢嘅辣度係好麻麻嘅啫。如果用5粒星嘅話呢，我覺得佢最多都係得1粒星嘅咋。咁呢度其實我係想嘗試呢去晒佢個濃嘅，咁但係我發覺，都係太麻煩啦，不如就試下唔好去佢啦，睇下如果大家真係咁好彩食中個辣椒王就算吧啦。咁呢味餸咧，其實真係都算好餸飯嘅一味湘菜嚟嘅，佢就係虎皮尖椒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睇咗下鐘數，其實就覺得條魚都差唔多係時候可以蒸啦，咁我就冚蓋開我嘅抽油煙機，開始蒸魚啦。蒸魚嘅話咧，一般可能我諗睇條魚幾大啦，10零分鐘，15到20分鐘到啦。我覺得條魚就啱啱好啦。咁呢個係一條鱸魚嚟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就開始繼續翻轉頭再處理其他嘅辣椒啦。咁呢度嘅3條青椒咧，又同頭先3條唔同嘅。呢3條咧就係非常之經典嘅湖南本地青椒啦，
就係我頭先所講嘅屋企嘅長輩自己種嘅係勁辣嘅青椒仔嚟嘅，非常之辣。咁所以咧我都唔敢準備太多，同埋上面咧就係有幾條指天椒啦。不過咧正所謂無辣不歡啊，如果食飯或者尤其係湘菜冇啲辣椒嘅話咧，可能真係少咗啲風味啊。可能好多廣東嘅朋友仔，你哋見到我哇切咁多辣椒都覺得唔係啊嘛？你究竟係唔係廣東人嚟㗎？你做咩可以食咁多辣椒嘅？老實講，因為我自細咧，其實媽媽都好鍾意食辣嘅，咁其實我都 OK 㗎。我都諗起我細個嘅時候，婆婆其實真係一啲辣椒都頂唔順嘅，佢係連人哋炒餸嘅辣椒嗰陣除啊，佢都係非常之抗拒嘅。所以可能我遺傳媽咪多啲啦，而且細個跟佢食辣嘢多啲，所以呢啲辣椒對我嚟講濕碎 OK 冇問題。其實啲辣椒咧真係唔係每條都咁辣嘅，所以雖然唔好睇佢份量好似唔係好少咁嘛，而且又俾我剁成咗剁椒啊，但係其實佢哋喺嗰個餸入邊發揮嘅辣味咧唔會話好誇張嘅。咁一般我就係咁樣啦，一啲咁樣備好啲菜，一陣間炒嘅時候就好方便啦。大家睇下呢啲我哋自己喺屋企用微波爐整嘅豬油係咪白雪雪好靚咧？以前細個嘅時候咧，唔中意食豬油，仲以為豬油好唔健康啊。其實大個之後發覺豬油真係健康過好多其他油，同埋炒蔬菜嘅時候真係好香嘅。咁呢味咧就係簡單清炒番薯葉啦。呢個番薯葉咧係我前一晚漏夜摘㗎。原來摘番薯葉真係好麻煩。跟住我就撩咗一條起身試下味啦，鹹味啱啱好，咁就炒好晒啦。OK， 出鑊啦。第二味呢，我就趁住個鑊係乾淨㗎啦，又係開最細火，撩一羹豬油放入去，等佢慢慢溶。咁呢，我就唔係好鍾意高溫等個豬油溶，因為我覺得咁樣呢啲豬油好容易發黃啊。好啦，呢一味咧就係虎皮尖椒啦，啲尖椒咧就咁抌落去啦。咁其實應該喺落鑊之前拍扁下佢先嘅，其實當日係我唔記得咗，於是乎我就後面唯有靠自己攞個鑊鏟係咁壓扁佢啦。跟住咧就喺個鑊度係咁兜佢啦，等佢好均勻咁變成虎皮嘅樣啦。跟住落蒜頭啦，落豆豉啦。呢度我就省略咗落鹽同糖嘅過程啦。咁呢度其實我係落咗少少水嘅，有啲教程咧係唔落水嘅，但係咧我覺得啲水倒落去一瞬間，啲水蒸氣咧將佢烹軟啲，好食啲。最後咧就擺盤啦，等佢睇起身靚啲啦。跟住再將啲湯汁淋翻上去。好啦，洗乾淨個鑊啦，開始下一味餸啦，就係我嘅芫茜牛肉啦。呢個時候我係先爆香咗啲蒜頭啦，跟住猛火嘅時候咧就落晒啲牛肉落去，跟住一定要快手啊，就係咁兜熟啲牛肉佢啦。啲牛肉差唔多變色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可以落芫茜啦。咁因為牛肉係唔需要炒太耐㗎，所以就睇準時機就開始調味啦。落少少鹽啦，再有少少糖啦，咁樣可以鮮味啲，唔落都得㗎。跟住咧又覺得唔夠辣啦，又加咗啲辣椒啦。其實都係唔夠辣嘅，呢一味餸就係要越辣越好食。下一味咧就係今日嘅重頭戲啦，我哋嘅大頭蝦。呢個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喺度討論緊啲大頭蝦係咪縮水咗。好啦，戰術性後退，因為真係會爆到啲油周圍都係啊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攞出我嘅咖喱啦。係乜嘢餸咧？居然用到咖喱，其實咧就係一味好經典嘅蒜蓉螺絲蝦啦。咁我哋就要細火放蒜蓉啊，最細火啊！如果唔係啲蒜蓉苦噶，因為咧燶咗就唔好食噶啦。跟住咧就開始將頭先嗰啲剁好嘅青紅辣椒都係細細火放入去先。
再放入個咖喱塊啦，跟住等個咖喱咧溶得差唔多啦，都唔使等佢溶晒㗎，我就可以加水啦。呢個時候就可以開大啲火，再放啲啤酒，因為咧有啤酒啲味真係唔一樣㗎。咁呢個時候其實我唔小心倒瀉咗啲啤酒。OK， 跟住就落啲鹽啊、糖啊，調下啲味，等佢慢慢喺度滾啊。因為咧滾滾下咧，呢啲湯汁咧佢就會變結㗎啦。咁呢個時候就可以放啲蝦落去啦。呢個時候唔使好大火啊，中細火啦。因為咧如果啲火太大嘅話咧，我就覺得啲蝦肉可能會霉啊。咁跟住就冚蓋啦，等佢細細火煮一煮，跟住就搞掂啦，香噴噴。我哋將佢夾出嚟擺盤啦，因為係朋友嚟屋企食飯啊嘛，肯定係擺盤擺得靚啲，一陣間影相都好睇啲嘅。最後咧淋晒啲汁上去，擺兩條芫茜，搞掂啦，開飯啦，5餸1湯。好啦，咁多位，呢個就係我嘅第一隻煮餸 vlog 啦，你哋鍾唔鍾意啊？如果鍾意嘅話呢，記得同我點讚啦，同埋呢都可以同我分享下你哋嘅煮餸心得啊！好啦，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